Hello，各位馬迷朋友，大家好，我係你哋 IT 團隊個負責人華仔。咁中意我哋呢條片呢，欣賞我哋嘅朋友，俾手指公，俾個 like，讚我哋啦，分享同埋訂閱。訂閱嘅時候呢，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然後揀全部通知。咁我呢有新片呢，就即刻通知到你噶啦。記住訂閱呢係完全免費，唔使錢噶。咁就分享呢條片呢，俾你身邊對賽馬有興趣嘅朋友啦。最後啦，如果有興趣想加入賽馬方程式做會員嘅朋友呢，你一路睇落去喺片尾呢，亦都有加入嘅方法嘅。咁呢條片呢，就係真飛推介啦，咁我喺呢片尾呢，亦都投注咗兩條飛呢，就推介俾大家做參考嘅，咁就希望幫到大家手啦。咁就啱啱之前呢，亦都上咗兩條片嘅，一條就係排位推介馬膽提供啦，另外一條呢，就係冷馬提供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噶啦，我哋嘅馬膽提供呢，不嬲呢都有啲信心噶嚇，有啲水準噶。咁啊，強烈建議大家啦去睇翻嗰兩條片啦，因為冷馬提供呢，亦都唔係經常呢係會出到嘅。咁啊喺條片裏邊呢，亦都解釋咗噶啦。咁就介紹咗兩隻馬膽，兩隻冷馬，咁就大家咧喺片尾咧，亦都有連結可以撳入去睇翻嘅。咁啊，建議大家咧，強烈建議大家入去睇翻噶嚇。咁就呢條片咧，真飛推介咧，咁我就揀咗頭場嘅賽事啦。嗱，我喺排位界面呢度咧拉到落去最底啦。咁啊，未撳方程式運算之前呢，咁啊嚟緊星期日就跑呢個打比啦。咁咧就因為可能跑大賽嘅原因啦嚇，跑打比都係大賽啦。咁就好多馬房好多嘅馬咧，明星馬咧都咧進出㗎啦。咁啊好多嘅馬咧出到嚟咧睇到咧，以為嗰個嘅鬥志同埋嗰個實力咧都有喺度嘅。咁啊最好咧，仲有啲咧有啲賠率添嘅喎，咁啊幾好啦。所以聽日嘅賽事咧都幾有信心啊，特別係啲馬膽方面咧。如果馬膽跑得出嚟嘅話咧，咁啊有好幾場賽事咧，其實咧有啲馬咧都可以查得㗎。咁個範圍就有喺度㗎啦。只要咧嚇膽咧係有喺度嘅話咧，咁咧就啲腳咧就唔難拖到㗎嚇。咁就會員嘅朋友咧就要留意翻啦。嗱，我揀呢場賽事頭場嘅賽事，咁啊撳一撳方程式運算啦，咁啊計算出嚟嘅結果行頭嘅1號嘅機械之星，跟住就8號嘅睿智多寶，咁就馬膽就係咧攞翻隻8號睿智多寶啦。咁呢隻咧係冷膽嚟嘅。咁當然啦，去到臨場嘅話咧，咁就如果1號嘅機械之星係對版嘅話咧，咁就亦都唔反對咧攞隻1號機械之星咧做一隻熱膽嚟到拖嘅。咁當然啦，我哋嘅策略咧就係咧冇話攞邊隻做膽噶啦。咁大家睇翻我條真飛就知道噶啦。嗱，睇翻呢兩隻馬完成時間。睿智多寶做1分34秒69啦，而呢隻機械之星咧，亦都做1分34秒67嘅。咁兩隻咧即係差咗0.02秒咁啲咁多嘅啫。而兩隻馬嗰個時間咧都突晒出嚟㗎啦。咁就冷膽啊，建議攞翻隻爆嘅睿智多寶嗱，指住睿智多寶撳入去望一望佢嘅績啦。咁啊，今次排住12檔，上次排住12檔，今次排住11檔咯。咁其實排外檔咧對呢隻馬影響咧都唔係太大，因為上次排12檔咧，咁佢都係擺前面走，係一個快步速啦。咁就沿途走位2223咁樣啦嚇，咁就一路沿途望空嘅，咁就輸俾黃金騎士同埋8000財星啦。但係呢隻睿智多寶跑第3，即係輸半個馬位俾呢兩隻嘅啫。咁而佢嘅完成時間1分34秒69，頭先都講咗啦，比標準快咗0.26秒啦。而佢頭段70秒94啊。頭段快咗0.46秒，末段勁平啦，咁我做翻23秒75啦，完成時間咧1分34秒69咧，咁啊一啲都唔失禮啦。咁呢隻馬咧其實咧一路跑1200、1400，咁去到咧啱啱3月8號啦，即係跑第4次啫，就增程啦，就去到跑1600，咁跑1600米咧就試出彩虹啦。咁就呢場賽事咧個水準咧一啲都唔失禮，咁尤其是個時間咧係做得非常之咁好啊。咁啊即係好地嘅情況底下就做到呢個時間咯。咁至於隻機械之星，咁電腦計到個行頭啦都，咁唔使講啦，呢隻馬咧亦都要咧包翻佢噶。咁啊潘頓其實文家良嘅馬不嬲咧都係咧成績唔錯噶，打埋黃牌嚟嘅。咁就睿智多寶亦都係打黃牌嚟啦。咁兩隻咧其實咧都係咧好難分啊。咁就既然係咁嘅話啦，嗱即刻睇翻啦，我哋咧呢場個投注策略係點樣買法先？咁其實咧每一次咧我最頭痛嘅時間咧就係咧，喺咁多場賽事裏邊呢，我要揀一場出嚟呢，喺頻道上面推介，咁啊亦都唔可以講得太多啦，係咪？咁就如果場場都推介晒嘅話，咁就唔會有人做會員噶啦。咁就揀一場嘅話，咁我梗係當然希望呢，喺頻道上面推介嘅呢一場呢，最好係中得到啦。因為中到嘅話，咁大家先有信心。喂，大家先至叫有本啊，係咪贏到翻嚟嘅？同你做會員都冇乜所謂啦。喂，次次跟你次次都唔中嘅，咁點做會員啊？老實講，啱唔啱先？咁呢個呢，我都完全理解，亦都完全明白。咁啊，所以呢，我揀呢喺呢度呢。拍片咧通知大家，喂，推介邊一場嘅時候呢，其實我自己本身咧都有啲壓力㗎，老實講。不過呢，就未至於話呢係壓死我、壓扁我嘅。咁就中都有時呢，即係賽馬嘅嘢呢，都要講下啲運氣啦，即係咁講係咪啊？咁就亦都冇可能場場都中，所以呢，我建議啲會員呢，就唔好場場都賭，我哋亦都唔會場場有真飛推介㗎嚇。咁有啲把握嘅場次，我哋先會有飛呢，係俾會員呢係去參考嘅啫。咁就嗱，今次呢一場賽事呢，就唔係講笑，點解呢？因為今次呢場賽事呢，確實係的確係有啲信心㗎。
咁咧，首先咧，我哋買條單棍嘅連贏位置 Q 啦，就係1號嘅機械之星搭呢隻8號嘅睿智多寶，100蚊住就200蚊買嘅。咁啊，相信呢條單棍咧就收唔到條連贏，都收到條位置 Q 噶啦。如果位置 Q 都冇嘅話咧，就好失望噶啦。咁另外啦，亦都會買條單 T 啦，用翻雙膽1號嘅機械之星，同埋呢隻8號嘅睿智多寶雙膽，拖翻3號嘅哥倫布，4號嘅定數，5號嘅本領輝煌，同埋6號嘅勤得天下。咁就再拖埋隻13號嘅江南勇士，10蚊住就50蚊買嘅。咁嗱，呢條單 T 咧就唔係講少啦。點解呢？因為嚟緊啊星期日嘅賽事呢，咁就有好多多寶啦。而其中一範嘅多寶呢，就係第一口馬 T。咁就第一口馬 T 呢，平時呢就係第二、第三場，因為跑11場賽事呢，就計第二同第三場啦。但係因為呢，聽日呢得10場嘅賽事嘅啫，所以第一口馬 T 呢，就係第一場同埋第二場。咁就頭關俾咗大家啦，係咪？咁就兩隻膽拖翻幾隻腳，5隻腳就5注嘅啫。咁啊射落次關，咁啊次關呢，會員嘅朋友留意翻啦。呢口馬 T 呢，我哋一定會投注噶，因為呢有成400萬多寶啊嘛。咁啊頭關應該好穩陣噶啦，問題就係次關呢，我哋都有膽有腳噶噃。咁就希望呢會員嘅朋友呢就留意翻啦。咁呢我哋呢啲大彩池又唔會特登刻意去買嘅，但係呢經驗話俾我哋聽呢，其實出咗嚟嗰個嘅分析啊，嗰個嘅推介出晒嚟之後呢，咁啊先係對翻喂邊啲場次可以咁啱咁巧辣到啲大彩池。咁啊有時又辣到3T，咁我哋先會投注3T。有時辣到啲6寶啊咁樣，或者係啲有多寶嘅孖 T 呢，咁我哋先會去投注嘅啫。咁其實尾嗰口最尾嗰口第9、第10場嘅孖 T 呢，其實都有成700萬多寶，不過呢就冇心水啊，真係呢好難啊嗰場賽事嚇。咁變咗呢就唔會投注啦。咁但係頭關呢，頭場呢個嘅第一口孖 T 呢，有成400萬多寶啊嘛。咁你有400萬多寶就唔係咁講少咯喎，係咪啊？所以呢咁啱呢，亦都係我哋嘅重心嚟㗎。所以呢，亦都呢口第一口孖 T 呢，我哋一定會投注㗎。咁就通知翻會員朋友留意翻呢部手機啦。好啦，咁啊長話短説啦，咁就希望呢條單棍嘅連贏位置 Q 同埋呢一口嘅單 T 呢，我哋都中晒佢嘅。亦都祝星期日大家好運啦，拜拜。如果大家有興趣想成為賽馬方程式嘅會員，方法亦都好簡單。右上角你會見到一個 PayMe 嘅 QR Code， 你只需要截圖，截圖之後打開你個 PayMe， 然後撳掃描，喺右上角再撳匯入就可以讀到呢個 QR Code 噶啦。我哋嘅收費而家每個賽馬天係128蚊，咁而家做緊個優惠，只需要88蚊。咁每個賽馬日你只需要幾十蚊，你就可以同我哋一齊用呢個賽馬方程式揾出重心場次同埋重心目標碼。你亦都可以透過轉數快嘅 ID 係8714818。如果你冇用開電子支付系統，亦都可以去撳機啦。戶口號碼亦都喺呢幅圖嘅下邊，你會見得到。只需要將你嘅付款記錄用 WhatsApp 或者微信傳翻俾我哋，我哋就會盡快幫你安裝。而成為會員之後，你會有更多嘅優惠。我哋亦都會將賽馬方程式計算出嚟嘅結果截圖俾你哋，等你哋可以喺坐緊車啊或者食緊飯嘅時候都可以用你部手機，好輕鬆咁樣可以去度到跑到馬。咁希望大家踴躍啲成為會員啦，多謝大家。